感冒初期係咁樣做。一般感冒啱啱開始嘅時候，症狀係喉嚨痕、鼻塞、流清稀嘅鼻涕、畏寒、怕冷、發熱、頭痛，直到有咗咳嗽，大家先至比較警覺到係感冒。所以最想要治療嘅都係咳嗽，但係對中醫師嚟講，呢個時候應該先治療嘅係風寒，唔係咳嗽。感冒初期嘅症狀通常只有媽媽能夠觀察警覺到。如果發現細佬哥有呢種症狀，但係一時間又揾唔到信任嘅醫師，可以用精油，例如係德國百靈油之類嘅舒緩病症，或者係煮一啲紫蘇茶、薑母茶，俾細佬哥趁熱飲，慢慢一啲一啲咁飲，唔係一大杯咁一口氣飲晒。紫蘇茶嘅材料係紫蘇15克、陳皮15克、白蘿蔔切片20克。做法係藥材加2碗水，加大火煮滾之後轉細火煎成2碗，再加1小匙嘅紅糖或者係黑糖就可以啦。功效係舒緩初期嘅感冒症狀。薑母茶材料係包括生薑15到25克、藍莓15到25克，可以用黑糖或者紅糖1小匙嚟代替，蔥1小把，淡豆豉1小撮。做法係藥材加2碗水，用大火煮滾之後轉細火煮成1碗半。功效係舒緩初期感冒症狀，發燒發熱、痰變黃。魚腥草茶材料係魚腥草25克、苦杏仁10克、桔梗5克。做法係藥材加3碗水，以大火煮滾之後轉細火煮成2碗。功效係身體發燒或者係發熱嘅時候飲用。記得趁熱先慢慢咁先飲1碗。